好，咁咧好歡迎大家去即係跑呢一個渣打嘅比賽，10K 半馬同全馬。咁其實都可以講下有啲咩賽前嘅準備。其實咧一開始嘅時候，我哋跑步啦，咁就着嘅跑鞋啦、跑衫咧，都係平時着開嘅就會好啦。如果你比賽當日咧去換一啲新衫嘅話咧，有機會會唔適應嘅。另外就係食早餐嗰方面啦，可能係早1至2小時去消化。咁等佢個身體咧可以即係消化完之後咧就去跑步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未必係慣食早餐嘅喎，咁就係做翻平時做開嘅嘢就得㗎啦。咁補水都一樣啦。咁如果你賽前咧去飲得太多水嘅話咧，可能去到洗手間咁都會有即係中途都有洗手間嘅。咁但係如果係嘅話咧，就即係盡量等嗰個人咧去適應翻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哋去做翻一啲平時都有做開嘅嘢，因為身體咧係適應嘅。咁如果平時朝頭早咧唔慣咁早起身嘅話咧，如果你亦都想去跑出一個好嘅成績，或者係對自己有一個要求嘅話咧，亦都可以試下早幾日咧，係可能係5點零6點嘅時候起身，因為如果你係10公里嘅話，大概係7點零鐘去比賽嘅，咁所以預翻嗰個時間咧，等個身體有少少嘅喐動。例如朝頭早起身，譬如6點零鐘開一段短片或者視頻咧，去原地喐10分鐘啊咁樣，等個身體咧去適應翻嚟緊呢幾日咧會有呢個喐動。咁另外咧就係跑步當日咧，如果你去比賽嘅時候，一開始咧亦都會係好多人咧喺你側邊啊、前後左右咁去衝嘅。咁亦都建議咧用翻自己嘅步伐咧去慢跑，咁或者你慢慢去加速。咁而喺賽道上邊咧，亦都會有凹凸啊，或者係會有斜度嘅情況嘅，咁就去留意翻前邊嘅路啦。如果有人快或者慢嘅話咧，都盡量去睇住個安全。咁如果攞水嘅時候都係啦，咁如果你需要去飲水嘅話咧，喺側邊一攞完水之後咧，就將嗰個杯口咧盡量收窄，咁然之後咧飲完之後咧就可以揼㗎啦。咁到最後尾咧，去到馬師道天橋咧，亦都會有上落斜，會好急嘅嗰個位置。咁所以咧，用多啲上半身嘅力，擺多啲手帶動，咁樣落翻去到Sogo 一路去到衝紅地氈嘅時候咧，記得留意我哋嘅攝影師喎，因為我哋嘅攝影師咧就會捕捉你哋咧衝線嗰一刻嘅。咁所以咧跑步嘅時候咧，最好咧就做翻你嘅表情管理，等你做翻咧開心啲，或者係專業啲嘅笑容咁樣望住，或者係做翻一個好靚嘅姿勢，咁影翻相去留念啦。咁最後咧就係去講翻一啲鼓勵大家嘅説話啦。無論你係半馬、全馬定係10K 都好啦，記住我哋跑步咧係為咗自己啦，為咗籌款嘅對象啦，或者係為咗神而跑嘅。我哋都係最好咧，就係喺呢個比賽裏邊去享受啦，同埋喺呢個時候咧，希望將呢個健康嘅信息帶動到俾人，大家去俾心機去完成佢就可以啦。加油！